咦 Sir，哇！呢排有啲搞作喎。今期我哋搞防水大工備試班，係啊有咩用啊？哇！呢個班就緊要啦，好似係你個證書班嘅最重要嗰部分喎。係啦，我哋而家開咗個漏水及防水嘅證書班，咁啊其中一 part 咧就係考防水大工嘅。係啊，咁啊葉 Sir 嗱，呢個防水大工班裏邊咧，你會教啲乜嘢啊？咁咧其實我哋會教筆試啦，教啲工具點用啦，成個流程點樣考啦，點樣落積布啦，咁啊邊啲位要留意下啦。咁啊正常咧就3個鐘，咁啊如果你唔夠即係想補鐘咧，可以補多2個鐘嘅。你咁即係話一剔過就可以攞到個大工牌咯喎。係啦，正常咧3個鐘就可以考3個鐘，咁啊攞到個大工牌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要跟翻我哋教你防水同埋漏水嘅知識，你先至用到㗎。咁如果唔係，我就考到個大工牌都冇用㗎，係咪？係有興趣咧就聯絡我，咁啊用埋網紅優惠碼有優惠。好 ，OK。